Hello，你好啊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Max。你今年幾多歲呢？我今年23歲。咁我想知道到目前為止啦，你總共拍過幾多次拖呢？總共嘅話係8次嘅。咁你其實覺得一個男仔對一個女仔嚟講，first impression 重唔重要呢？係非常之重要嘅，我覺得。點解呢？因為我覺得 first impression 呢樣嘢，其實你一睇到呢個人，你覺得即係佢係一個咩嘅人，咁啊之後咧，其實無即係佢做咗啲乜嘢。譬如你話你 first impression 見到一個男仔，佢好 soft 自己啦，佢好似好渣男咁樣啦，即係跟住之後佢做咗啲乜嘢啊，好多好嘅嘢，你都會覺得其實佢之前有做過呢啲聽過好似佢有做過呢啲咁嘅嘢，唔係好咁好嘅嘢，咁其實你對佢嘅 impression 都唔升得好高嘅。咁啊，我啊想知道啦，身為一個男仔啦，咁你點樣先可以建立到一個好嘅 first impression 呢？咁誒、呃其實我覺得就係、首先你嘅樣貌啦，即係你要雖然唔需要話你生得靚仔咁啊，但係你一定要 confidence。咁你嘅真係要真係要整好執下自己塊面咯，見女仔之前。咁啊其中之一。咁第二嘅就好似我之前講過，就唔好太 soft 自己，真係冇。即係唔好太過 show off，同埋要一個 tidiness。係。好啦，嗱，咁啊，啱啱問完一啲關於 first impression 嘅嘢啦，咁我依家想問下關於點樣先可以拉近到呢一個男女之間嘅關係。咁我就想問下啦，嗱，你亦都可以用一啲自己嘅example 嚟講嘅，點樣先可以有效咁樣去提升到你哋之間嘅感情呢？同埋點樣先可以有效咁提升你喺對方心目中嘅地位呢？啊。咁其實其中一樣嘢就係你識講嘢啦，但係唔係最 significant 嘅人嚟嘅。咁你識講嘢，始終都係你得把口嘅啫。咁唔會有啲咩譬如話係 memories 啊。咁女仔其實啊、都好多男仔，但係大部分女仔都會好注重於呢個你同佢之間發生咗啲乜嘢事，譬如出去玩啊、旅遊啊咁樣。咁我嘅話咧，為咗提升我同我即係女朋友之間嘅關係啦，咁我會出去旅遊嘅。咁呢個始終都會發生咗，即係會發生好多令到我哋關係上升嘅一啲事情，即係去經歷一啲我哋之間，即係我哋一齊經歷嘅嘢。即係有多啲面對面嘅 conversation，有多啲面對面嘅經歷係會有效咁提升到呢個感情嘅，係咪啊係嘅。？OK，好啦，咁我又想問啦，嗱，咁頭先又講咗一啲追女仔嘅一啲技巧啊，追女仔嘅一啲應該做嘅事啊，咁我想問下，嗯。有啲乜嘢係追女仔期間絕對唔應該做嘅嘢呢？啊，絕對嘅話，咁就係唔尊重女仔，係呢啲一定死硬嘅。啊，唔尊重女仔呢個一定係會即係喺女仔心入面大扣分嘅。咁我有一個 friend 之前佢就同個女仔一齊出去玩啦，跟住唔知佢冇講清楚，佢話佢即係唔小心 offence 到對面，但係佢發覺呢件事，即係佢發覺
原來呢句唔應該講出嚟嘅咁樣。佢好中意個女仔，但係個女仔之前都好中意佢，但係經過咗嗰一件事就我 fans 到對面，咁個女仔慢慢咁心淡，跟住就開始唔理佢啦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就係 100% 死硬嘅一件事。咁仲有冇其他呢？即係點為之？仲有冇其他係唔尊重女仔嘅行為呢？係絕對唔應該做嘅。譬如係你即係同佢嘅關係唔係咁曖昧嘅情況之下咧，你同佢即係有 body touching 嘅一啲body touching 嘅行為咁言語上嘅話咧，咁就你可能話佢啲咩話女仔咩，就係好似覺得你好大男子主義咁樣 feel 咯。即係第一就係唔應該做一啲身體接觸啦，即係未到咁熟嘅情況底下，都唔應該做一啲身體接觸啦。咁而第二就係唔應該過分要求佢做嘢，係咪啊？係嘅，呢個都係嘅，係。OK， 好。咁嗱，去到最後啦，咁我想問下你有冇啲咩追女仔嘅技巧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呢？追女仔嘅技巧首先我覺得如果你想識一個人嘅話，唔好太刻意，同埋要俾嗰個女仔一啲空間。你唔好一開始就咁樣成日揾佢傾偈咩？問佢食咗啲乜啊，做咗啲乜嘢啊？咁樣會令到個女仔覺得好唔舒服咯。係咯，咁樣同埋你即係同佢講嘢要即係俾，其實你身邊有好多 friend 其實可以，如果幫助到你嘅話，你一定要即係利用嗰啲資源咯。譬如話係一齊出去玩咁樣，一齊出去見面咁樣，因為面對面咧會好即係簡單過你喺部電話上面咁打字咁樣傾偈好，提升得多嘅，比較提升得多嗰啲情感上面嘅明白。好啦，咁今日嘅 interview 就去到呢度啦，唔該晒。哇，拜拜。